啲咧都話我身體好濕，但係咧我買一啲坊間嘅去濕茶咧都係冇效果嘅咧。坊間嘅去濕茶咧通常咧都係一啲利尿嘅中藥嘅，咁佢哋咧個效果咧淨係得一個嘅啫，就係利尿嘅效果啦。但係咧我哋中醫咧去濕嘅方法咧就唔係淨係得利尿，我哋咧會根據咧嗰個濕邪喺邊一個地方，而嗰個用藥咧會有好唔同嘅。咁首先咧想同大家講一講咧三焦，概分為上中下三焦嘅。個濕邪咧係停留喺肌肉嘅表面啦，出現怕凍、頭重，或者呢個濕邪咧停留喺一個身體上部嘅位置，稱之為上焦啦。胸口翳悶、咳嗽、耳仔塞住咗，個鼻塞住咗，仲有呢個耳好脹嘅情況。第二個情況咧就係當呢個濕邪咧困住咗喺身體中間嘅脾胃部位啦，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中焦，出現一啲咧消化不良嘅情況嘅啦，例如個胃會好脹啦，腸胃咧會有一啲嘰哩咕嚕嘅聲音啦，大便咧唔成形啦，放屁比較多啦。第三個情況咧，濕邪咧困住咗喺身體比較偏下部嘅位置，即係我哋稱之為下焦啦，會影響到咧我哋嘅泌尿系統啦，小便屙得唔通暢啦，量比較少啲啦，顏色咧又偏黃啲，甚至咧會有一啲澀痛嘅感覺嘅。